好高興啦！今日我就邀請咗咧，就坐喺我隔離呢位男士，咁咧好後生係咪？咁啊，佢咧就係黃文浩醫生啦。咁我就啱啱咧，其實真係認識咗佢唔係好耐啦。咁但係咧，我發覺佢咧係好厲害嘅喎，因為佢第一佢喺香港大學畢業啦。第二咧就係佢係喺伊利沙伯醫院咧，你知幾忙㗎啦嗰間醫院，咁咧都係做咗一段時間嘅，先至離開，就而家咧就出咗嚟私人去做一個心臟科醫生啦，就做幫一啲出邊街外嘅 patient 啦，可以幫到我哋啲客啦，我哋啲朋友啦受惠啦。咁所以係咁樣嘅介紹底下得唔得咧？100分啊！好。咁啊，我咧其實都預備咗咧問咗 DeepSeek 一啲預備咗一啲問題咧訪問佢嘅。咁你知唔知我 DeepSeek 裏邊嘅內容咧係話，其實最常見嗰啲問題咧喺中產，因為我啲客多數係中產啊嘛，嗰班中產嗰班客同埋一啲中年人以上嘅客咧，其實最常喺一個 browser 問啲乜嘢。咁所以咧就出咗幾條問題，咁所以今日我預備咗嘅。咁所以我哋開始，好，我問你第一條問題好冇？好。好，咁首先咧，第一條問題咧就係，如果突然間有一個人，佢突然間心臟好唔舒服、劇痛，好痛，跟住或者可能暈低添，咁個情況，我作為佢喺佢隔離嘅朋友或者屋企人，我應該可以做到啲咩咧？除咗我識得打999之外，有冇啲嘢可以救到佢嘅咧？係啊，呢個問題咧確實係非常之好啊，所以係第一個問題，亦都係最重要嗰個問題，我覺得。因為 Coco 都講過啦，其實咧就係如果突發嘅情況啊，即係譬如身邊嘅人啦，可能屋企人啊、朋友，如果譬如突然間心口唔舒服啊，甚至乎可能係暈低咗，其實係應該做啲咩咧？除咗可以報警之外，咁咧其實我哋覺得最重要咧，成日都係話㗎，就係咧嗰個 bystander，即係嗰個身旁個人可以做啲乜嘢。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唯一一樣或者係最重要要學識嘅話咧，其實就係首先要睇下，如果假設佢係暈低咗，譬如可能佢係已經失去知覺啊咁樣。咁其實咧最重要係真係咧要知道去檢查佢究竟有冇個呼吸同埋脈搏喺度。咁好多朋友仔啊可能會話：哇，咁究竟係點樣先知啊？點樣先至check 到㗎？咁其實最簡單咧，我哋一般都會建議咧就係檢查咧，其實佢個頸動脈嗰個脈搏啊，即係咧可能我哋自己摸下我哋頸嗰個脈搏嗰個位置啦。其實咧就係呢個就係最準確咧，就係睇到究竟嗰個朋友啊仲有冇呢個嘅心跳同埋呢個嘅血壓就喺呢度。咁譬如假設啦，如果有時我哋都發覺嘅，可能有啲心臟嘅情況啊，或者係急性嘅情況咧，佢昏迷咗咧。如果萬一係真係摸唔到呢個嘅脈搏嘅話咧，其實咧我哋都一般都會建議咧就立刻去做呢個嘅 CPR 噶啦，就係呢個嘅心肺復甦嘅方法。千祈唔好睇少呢一樣嘢喎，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如果冇學過嘅話咧，其實而家就即係坊間即係譬如大小小，譬如網上啦會有啲課程啦，又或者咧實體。其實咧都會有唔同嘅機構啦，會去教呢一啲嘅課程㗎。咁而係譬如簡單嘅一啲嘅CPR 咧急救嘅課程咧，佢已經係有個急救嘅證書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係點解係我覺得係值得係要大家去學啊，或者大家都要識咧。因為咧其實如果假設係嗰個心跳停頓啦，或者係冇咗血壓脈搏嘅話咧，可能大家幻想下就可能係譬如你喺水底咁樣，你需要可能幾分鐘嘅時間咧，你嘅大腦啊或者其他器官咧，已經係冇晒呢個嘅氧氣啦，冇晒血液，咁就係好容易係已經出現，譬如係腦幹死亡啊，或者係已經係多重器官衰竭㗎啦。咁但係千祈唔好睇少一個好簡單，我哋可能睇電視啊睇得多，就係一個急救啊，即係心外壓啊、人工呼吸喎。其實咧，我哋喺呢個嘅時候，即係等緊我哋救護員啊，或者係救護車嚟嘅時候咧，如果我哋係可以幫佢哋啊做一個比較正規嘅一個嘅心肺復甦嘅話咧，確實咧。有機會咧，其實佢之後可能佢譬如復甦啊，或者佢嗰個嘅精神嗰個嘅即係嗰個影響咧，係會減到最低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其實係最有效，譬如係我哋等緊，譬如係急救員嚟嘅時候咧，可以做嘅方法嚟㗎。但係我呢個純粹個人一般見識嘅，啲師奶見識就係按咧，好似話會按到啲肋骨斷嘅喎，係咪啊？要按到斷先得嘅喎。係啦，嗱咁確實咧，有陣時係會有機會咧，即係個心肺復甦，即係 CPR 咧，會有一啲嘅創傷。但係咧，確實如果我哋係平衡翻啦，即係最緊要咧，就係因為最緊要係一個好嘅 CPR 咧，可以維持到佢嗰個血流啊，同埋一啲嘅器官嘅供血啊、養分嘅話咧，嗰個嘅得益啊，
其實都遠大過，譬如可能佢有一啲嘅外傷啊，或者一啲肋骨嘅創傷㗎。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建議盡量，如果係識嘅話咧，咁就真係唔好即係驚話會整親啊，或者唔好驚話得唔得㗎咁樣，都係建議係盡量去及早去進行呢個 CPR 㗎。咁如果我又問一啲好奇怪嘅問題就係、如果啲師奶兵團啲老人家偏方就係話暈咗按唔識，我冇學啦，按呢個人中又得唔得咧？係啦，呢個咧啱啱啊，呢個問得非常之好嘅，因為之前有另外一個節目都有問過，其實有冇用㗎？呢啲嘅叫做唔知係叫偏方定係一啲嘅即係一啲嘅坊間傳聞啊，啱啊，一啲嘅民間智慧嚟。嚇咁咧嗱，譬如假設咧係可能佢係真係可能有即係譬如檢查到佢其實佢有脈搏啊，即係佢正常嘅，咁只不過可能佢真係不省人事啊咁樣。咁呢個咧按人中咧都有啲根據嘅。其實最主要咧，你可以幻想到其實係一個比較強嘅外間嘅刺激叫做。咁咧其實呢個就係譬如係去檢查究竟佢係咪真係嗰個精神狀況啊，會唔會完全失去知覺啊，定係可能係咩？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嘅外間嘅刺激。咁如果假設即係譬如你用一個咁樣即係撳佢人中啊等等嘅方法咧，咁佢其實佢都係唔醒喎，定咩咧？咁其實代表緊佢係一個即係佢一個譬如可能嚴重昏迷啊，或者係一個即係一個好嗰個精神狀況唔係咁好咁嘅意思咯。OK， 我又學識到多少少啦。咁好啦，第二條問題啦，好冇？好。咁第二條問題咧就係、如果咧我一般係中產嘅，因為我好多中產家庭嘅爸爸媽媽啦，咁我哋呢啲成日出嚟做嘢咧，係成日都要應酬嘅，即係又要大飲啦，又大食啦，又食無定時啦咁樣。其實呢啲習慣咧，對於心臟其實我相信都會累積咗好多嘅傷害，一定係咪？咁有幾大咧？呢啲咁樣嘅飲食習慣，同埋有冇啲乜嘢？佢呢度就係話有冇啲乜嘢係心好簡單嘅檢查或者係咪？係啦，就可以喺屋企做得到嘅咧。係啦，呢個問題咧都非常之關我哋事啦。你知道即係我哋都市人啊，即係成日都要接受唔同大大小小嘅應酬啊，可能都要避唔開，可能要飲酒啊，或者係啲大魚大肉嘅情況。咁呢啲咧確實咧就對於我哋個心臟啊，或者我哋心血管嘅影響都大嘅喎。因為咧我哋都會知道其實呢啲嘅習慣啦，其實都會好影響我哋嘅三高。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咩叫三高啦，即係其實好影響我哋嘅血壓啦、血糖啦，同埋我哋血脂，即係我哋膽固醇㗎。因為我哋嘅飲食啊，同埋個煙酒嗰啲，咁所以咧呢啲其實可能大家都確實好難避免。咁當然啦，咁我哋最好嘅方法就係嘗試去減少即係呢一啲嘅即係暴飲暴食啦，或者係一啲肥膩嘢啊，或者係一啲嘅太鹹嘅嘢啦咁樣。咁至於啦，咁我哋譬如喺屋企有啲咩可以簡單去驗啊，或者咩咧？其實千祈唔好睇小，就係咧，我成日都會問一啲朋友啊，就係究竟佢哋屋企咧自己有冇去量佢個血壓啊？千祈唔好以為嗰啲血壓機係啊，一部血壓計其實就即係好簡單，已經係可以量。究竟咁量個血壓啊，又關我哋心臟咩事咧？其實咧屋企量血壓，尤其是咧，我哋會發覺咧，有啲人其實如果佢唔量過嘅話咧，佢永遠都唔清楚，原來佢已經咧係可能有好多年嘅高血壓嘅問題。咁如果你唔量嘅話咧，其實可能佢未必有好多嘅症狀啦。我哋成日聽話，哇！你高血壓會唔會爆血管啊、頭痛啊嗰啲？但係嗰啲咧已經可能係好後期嘅。咁所以咧一啲早期嘅高血壓咧，佢唔驗嘅話咧，真係唔知嘅。咁所以咧，我成日都話，咁好簡單嘅咋。如果你屋企咧，你發覺你嘅血壓可能上壓啊，都係長期超過140嘅話咧，咁其實咧你都好大機會已經係有個高血壓嘅問題。咁千祈唔好以為高血壓咧就唔使理啊或者咩，其實對我哋嘅心臟啊、心血管嗰個影響都好大。譬如咧會令到我哋嘅心臟嗰個心肌會變厚啦，即係個肌肉會變厚咗啦。而再嚴重啲嘅話咧，其實都係會加劇我哋心臟衰竭嗰個風險嘅喎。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覺得最簡單咧，你如果覺得個血壓計已經可以知道咗你係有高血壓嘅話咧，可能係及早啦，可能有個飲食嘅改善啦，又或者係有需要嘅話咧，係可能用一啲嘅高血壓嘅藥咧，其實已經可以大大減少你嘅心臟啊或者心血管嘅風險㗎啦。咁所以喺大魚大
學底下都要有定期嘅檢查，咁就可以確保呢個心臟起碼唔會突然間暈低啊，咩劇痛啊，起碼有先兆先。係啦，所以呢個係算係最簡單入門嘅一個即係間接啦，反映我哋心臟、心血管健康㗎啦。咁而家咧，我哋成日戴運動錶嘅，咁咪又要度步數啊，咁裏邊咪有啲心臟嘅，有啲脈搏啊，有啲嗰啲準唔準咧？你覺得有冇用咧？係啦，嗰啲都好準㗎喎，真係唔好以為佢哋嗰啲即係啲電子嘢咁樣。因為咧嗱，正常人我哋首先要知道，我哋個心跳咧正常咧就係脈搏係60至100下嘅，咁呢個係正常嘅水平。咁當然啦，我哋運動嘅時候咧就會係快啲嘅。咁當然因為我哋做運動去配合翻我哋嗰個嘅體能嘅需要。咁但係啦，如果譬如咧有時咧我哋都會睇到有啲嘅諮詢啊，就係啊佢譬如佢平時可能佢靜止嘅時候，佢可能係睇緊電視或者係休息緊咧，哇跟住嗰個錶都響喎，個錶咧可能都已經可能間歇性都響到去130啊140下咁嘅心跳嘅話咧，咁呢啲咧我哋就要留意啦。咁咧我哋有時咧會透過呢啲咧，我哋係捕捉到咧，其實佢可能係有機會患上咗啦一啲嘅心律不正嚟嘅喎。咁當然啦，呢啲咧就係一啲好幫我哋去做一個嘅叫做篩查，即係一個 screening 嚟嘅，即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方法。咁當然啦，我哋如果真係要確診，即係知道佢係邊一種嘅心律不正啊，或者佢心跳快得幾嚴重嘅話咧，咁我哋咧都係會做一啲嘅進一步嘅心臟檢查嘅喎。咁譬如係一啲最簡單嘅靜態心電圖啦，又或者係要做一啲嘅長效，譬如係24小時嘅心電圖，咁咧就可以確診佢究竟係邊一種嘅心律不正㗎啦。我有個私人問題喎，咁如果啲人成日長期食緊血壓藥，就覺得冇嘢啦，係咪？咁佢哋係咪都要即係其實應該又要做下一啲心電圖去做下檢測，去睇下自己嘅問題有幾嚴重咧？因為有好多長期病患者咧係長期食藥唔睇再睇醫生㗎啦，覺得自己咦高啲啊就食多粒半粒啦，低啲啊食少半粒啦，好多呢啲咁嘅情況㗎喎。係啊，呢個都係非常之常見嘅問題嚟㗎喎，確實。咁譬如假設用高血壓為例啦，咁好多時可能佢自己可以去買藥啦，甚至乎有啲係自己調藥啦，正如你所講，可以加減藥份。咁其實咧呢啲咧都唔係話十分之理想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其實覺得高血壓咧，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對於心臟、心血管嘅影響都係唔可以睇少。咁所以咧，譬如阿 Coco 咁講啦，我哋起碼最基本咧，可能定期都要去做一個譬如靜態心電圖檢查啦。咁好多時咧個心電圖咧已經係會可以係發現到啊，會唔會對於個心臟已經係有啲影響㗎咯喎。咁如果你有懷疑嘅話咧，咁就可能要做進一步嘅檢查㗎啦。咁譬如最簡單嘅一個心臟超聲波啦，因為一個心臟超聲波咧已經可以好準確咁確診到究竟佢有冇一個心肌肥厚啦，又或者係心臟衰竭嘅情況。唔使下下都落咩嗰啲叫顯影劑啊，係咪啊？係啦，需要㗎。我正想講啦，係啦，呢個心臟超聲波咧就冇需要顯影劑啦，係一個非常之安全又冇輻射嘅一個檢查嚟嘅。因為我媽成日都好驚㗎。係啦，咁當然啦，頭先阿 Coco 講嘅呢個嘅顯影啊，或者係係乜嘢嚟嘅咧？我相信咧好多時都係話係一個我哋講緊一個叫心臟嘅電腦掃描嚇。咁呢個係睇咩嘅咧？或者點解要打顯影咧？呢個咧正正咧就係睇我哋嘅心臟嘅血管嘅。咁人嘅心臟咧基本上3大血管啦。咁所以我哋打顯影之後咧，咁我哋喺個電腦掃描入邊咧，其實就可以睇到我哋嘅血管嘅收窄嘅情況咧一清二楚。譬如係收窄咗幾多條啦，每條係收窄嘅幾多成啊，幾多個百分比啦，全部咧都係要喺個電腦掃描嗰度睇出嚟嘅。咁所以咧呢兩個即係心臟超聲波啦，同埋呢個心臟血管嘅電腦掃描咧，就係我哋最基本嘅心臟嘅檢查嚟嘅。明白。咁啊，跟住再落之後個條啦，好嘛？好。如果我有家族遺傳，屋企人有心臟病啦，咁係咪一定就會中嘅咧？即係後代啊，係咪？咁同埋有冇啲可以減低風險？我諗都係飲食啦，係咪啊？係啦，當然啦。係咪一定中咧？咁係啦，譬如咧好多時我哋都會見啊，即係父母有心臟病啦。當然我哋用一個例子為例啦，即係譬如假設可能最常見就確實係譬如父母可能佢哋已經係好早年咧已經係譬如做過通波仔啊或者搭橋。咁呢啲其實係代表啲咩咧？其實代表咧就係可能佢父母咧就已經係可能有患上過呢個嘅即係冠心病，我哋就係講嘅心血管收窄啊嘅疾病啦。咁所以佢哋需要接受呢個嘅通波仔搭橋。咁其實呢個代表啲咩咧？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哋發現咧，其實係好
大機會啊，係代表緊可能佢哋嘅父母咧都可能係會有個三高嘅問題。咁因為咧，譬如我哋嘅心血管收窄啊、心臟病發呢啲咧，坦白講咧，好多時都係因為我哋三高問題導致，即係譬如高血壓啊、高血糖、糖尿啦，同埋呢個高膽固醇嘅。咁當然啦，咁我哋就會知道嘅話咧，就會確實咁佢譬如啲血壓高啊、血糖高啊或者膽固醇高咧，呢啲就確實係會遺傳㗎。咁所以我哋就會覺得其實佢自己嘅話咧，咁佢好大機會啊，咁佢都會有高血壓啊、高血脂同埋高血糖嘅情況。咁所以啦，當然啦，我哋頭先講過，譬如血壓咧可以自己度，係咪？跟住咧血糖咧嗱可以篤手指，或者新啲咧，我見有時咧大家都知啦，可以咧有一個係一個個皮膚度黐一個嘅血糖嘅監測儀嘅喎，咁佢可以咧即係定期監測住你個血糖嘅水平。咁但係啦，咁好多時咧呢啲都可以做到啦，但係咧大家可以諗一樣嘢，就係咧嗰個膽固醇啊。其實咧膽固醇咧可能經過咁多年嘅科技嘅演變咧，都冇可以話係自己可以喺屋企啊或者點樣咧可以驗到自己一個膽固醇㗎。咁所以咧，其實膽固醇即係我哋講嘅，譬如壞膽固醇啊、三脂甘油啊、好膽固醇咧，最起碼咧一定係要用抽血嘅形式啊，先至係會驗到嘅。咁好多時咧，有啲人可能佢喺外表咧完全睇唔到㗎，即係可能一個曾經我可以講翻啦，有一個譬如係可能30幾歲一個運動健將嚟喎，平時跑開馬拉松嘅，咁當然啦，咁你幫佢驗血壓啊、驗呢個血糖嗰啲冇問題㗎，咁但係咧一幫佢抽血啊，咁咧就係個壞膽固醇咧已經可能去到5點幾啊6呢個水平，已經係一個比較危險嘅水平。咁我哋問翻咧先知，原來咧佢係即係佢父母都係有呢個壞膽固醇高嘅情況。咁所以咧要係透過抽血嘅情況咧，先至係會確診到佢譬如係壞膽固醇有超標嘅情況嘅喎。不過我都有啲客係40幾歲好瘦嘅，做運動嘅，因為我自己都做運動啦，佢都要通咗2次波仔嘅。係啦，咁所以呢啲咧我一聽完全睇唔出。係啊，一聽嘅話咧，好多時好大機會佢就係可能個膽固醇啊等等嗰啲嘅問題咧，即係令到導致到佢有呢個嘅即係心血管嘅問題。所以控制三高係我哋最重要嘅要做嘅嘢啦。冇錯，明白。好，咁啊，跟住下一條啦。咁咧好得意嘅就係，我曾經問過一個心臟科嘅醫生朋友啦，咁佢就同我講咧。我問佢，我話最難忘嘅有啲咩情景啊？即係喺做你一個職業。咁佢話其實佢最難忘嘅咧就係幫啲病人咧練心臟啊。哦，係。即係佢講完嗰下咧，話練心臟，佢話係因為呢一個係好緊急，好需要即刻急救一個人而去醒返。其實嗰個係好緊張嘅，係對於佢嚟講第一次做。佢話嗰個係最難忘嘅。咁我又想問下你啦，對於你嚟講最難忘嘅情景係啲咩咧？係啦，最難忘嘅話咧，反而可以講多少少關於一啲嘅即係手術啦，因為就係其實大家都知啊，咁就可能做呢個心瓣手術啊，以前可能大家嗰個嘅印象都可能係需要做一個即係大型嘅開胸手術啊，需要全身麻醉啦，需要一個人工心肺機去整停個心臟去做一個嘅換心瓣嘅手術。咁但係咧，隨住係啦，正咧嗰個嘅科技嗰個嘅日新月異啦，咁其實近年咧，咁所以喺香港咧都係引入咗就係一啲嘅微創嘅方式啊，去做呢個換心瓣嘅手術喎。咁呢個其實可能係真係少啲人會接觸到啦，或者少人聽㗎。即係你講嘅機械臂係咪啊？類似嗰啲，咁其實係咩咧？其實咧就係相對一個傳統嘅開大刀嘅開肋骨嘅手術啦，一個微創嘅換心瓣手術咧，嗰個傷口啊，其實就係喺大髀淨係一個1厘米度嘅傷口，咁當然大家都會覺得好神奇啊！原來一個咁細嘅傷口咧，已經可以做到一個換心瓣嘅手術喎。即係以前係要開胸嘅。係啦，絕大部分都係要開胸。咁但係而家咧，我哋用一個大髀1厘米嘅傷口啦，咁我哋將其實係可能一個原子筆粗幼嘅導管，咁咧去經過血管咧去到個心瓣嘅地方，咁我哋就已經可以釋放一個全新嘅心瓣，咁啊取代咗佢舊有啦變壞咗嘅心瓣。咁一個咁樣嘅微創嘅心瓣手術啦，坦白講個風險啦會低啲，同埋個創傷啦會低啲，細好多咯。最緊要咧，其實就係嗰個復原時間咧都係會大幅減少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咧，正係可以幫到，譬如佢哋係可能擔心唔想做一個開胸嘅大型手術啦，又或者一個手術風險好高嘅話咧，確實係可以考慮用一個微創嘅方法去幫佢哋。而我覺得係一個喺呢個嘅心臟嘅手術嚟講咧，都係一個重大嘅突破嚟嘅。
因為喺我20年前入行啦，咁嗰陣時睇嗰啲危疾嗰啲 definition 咧，點樣賠心臟病咧？其實咧有好多嚴重性嘅病係要開胸先至可以賠得出嚟嘅。咁但係去到即係現今科技真係而家學你話齋有啲新嘅技術出咗嚟咧，我哋已經去到微創，好多嘢都係微創已經可以賠 20% 咁樣慢慢，因為好多時都可以康復得到。係。咁的而且確係醫生啦同埋保險嘅一個融合咯，我覺得係啊，一個改變咁。係啦，我都覺得係嘅。咁所以咧就確實係呢啲係最幫到嗰個嘅客人啦，或者個病人啦。而佢哋好多時佢哋都會係因為嗰個即係嗰個嘅創傷啦，同埋嗰個即係嗰個愈合時間咧，即係都會選擇用微創嘅方式咁解。好。咁啊，跟住最嬲尾問多2條問題啫。好冇？咁啊，我想問呢條就係你認為咧，其實大家對心臟病最大嘅誤解係啲咩咧？係啦，心臟病最大嘅誤解咧，明白呢個往往就係啦。心臟病咧，坦白講，我都問過唔同嘅朋友仔，即係佢哋覺得心臟病咧，即係好多時咧，嗰啲人都會覺得，哇，一定係點講啊？即係咧係啲上咗年紀即係一定係可能啲老人家啊，或者係起碼都可能60-70歲先至係會係有發生，即係會有患上心臟病。咁正想講咧，其實就係可能以前係嘅，咁但係而家咧，咁我哋都見確實咧太多，就係咧可能嗰個年輕化嘅趨勢。咁咧有唔少，譬如可能係30-40歲嘅年輕人啊，即係一啲嘅即係正常工作嘅人咧，咁其實可能佢哋已經係有呢個心臟病嘅患上咗。咁點解咧？其實好多時咧就發覺可能係確實佢哋唔知道啊，即係自己可能已經係有三高問題啊，或者係膽固醇嘅問題咧。我哋可能佢有少少心口唔舒服，佢以為係一啲好平常或者係一啲唔需要太擔心嘅嘢。但係咧，我哋發覺原來我哋一幫佢照一個嘅心臟嘅電腦掃描咧，可能佢哋已經係有嚴重嘅心冠病咧，即係心臟嘅血管問題，咁需要可能要通波仔啊，或者係要搭橋噶啦。咁所以咧，確實即係心臟病，千祈唔好以為唔關自己事，或者係一啲嘅年長嘅人嘅事。好多越嚟越年輕化嘅趨勢啦，同埋就係確實係我哋有機會都係會患上㗎。咁所以即係話年輕人其實應該成日都要去檢查心，就算冇事冇幹都應該去做檢查咯。嗱，我會建議啊，即係譬如佢最簡單嘅入手啦，咁啊，所以可能譬如血壓啦、血糖嗰啲可以自己驗到，或者係屋企有呢啲儀器嘅話可以驗到。咁但係咧，簡單帶標先啦，係咪？係啦，咁但係咧，如果譬如膽固醇咧，真係嘅膽固醇咧，就算係跟啲指引啊嘅建議咧，如果冇驗過，即係從來都唔知道自己膽固醇水平嘅話咧，都會建議係起碼有最少1次嘅膽固醇嗰個水平嗰個概念，因為咧有啲真係喺呢一個嘅抽血嘅篩查嗰度咧，偶爾先至會發現到原來佢已經係有呢個嚴重嘅，譬如係壞膽固醇超標嘅情況㗎啦。因為我自己都 borderline 啊，係我都 borderline，但係我都冇理乜滯，我都係啲壞嘅朋友嚟㗎啦，即係照食照飲，暴飲暴食咁樣啦。不過 keep 住做運動咯。係啦，當然啦，運動我哋都建議嘅。如果對心臟嘅運動即係最健康咧，一般建議可能咧每日啊都起碼最少咧做30分鐘嘅中等程度嘅帶氧運動啦。即係譬如係一啲嘅跑步啊，或者係單車機啊嗰啲。咁呢啲咧其實已經係可以好幫到我哋心臟嗰個健康㗎啦。好，最嬲尾一條問題，因為我做保險㗎嘛，我梗係要問啲同保險有關㗎啦。就係對於仲未買保險嘅人，你有啲咩諗法想同佢哋講嘅咧？係啦，當然啦，即係大家都知道，譬如嗰個嘅醫療費用啊，已經係越嚟越昂貴啦，即係有個叫醫療通脹嘅一個嘅情況。咁所以咧，確實如果尤其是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有時唔好以為即係自己係後生啊或者咩就會冇機會患上呢啲心臟病啊或者啲心血管嘅疾病。咁啊，因為確實有呢個年輕化嘅趨勢，所以咧咁我覺得確實如果係有多一個嘅保障啦，確實係對於大家嘅譬如醫療開支啊，或者嗰個嘅萬一係有啲突發嘅情況嘅話咧，會係一個比較安心嘅保障咁解咯。不過呢條問題其實我都應該唔使問㗎啦。點解咧？其實而家冇乜人唔買保險，坦白講
係反而係啲人係諗點樣去即係將嗰份保險去盡善盡美，或者點樣可以平少少啊，可以買到好少少嘅嘢咯。因為真係我諗香港政府好多時都輸，即係排隊又要耐啦，政府醫院又多人啦，的而且確係令到啲人都驚驚地嘅。咁啊，希望有一個私人醫院嘅級別啦，同埋有好多醫生而家都其實都出咗嚟私營啊。咁所以想揾到自己心儀嘅醫生，做一啲好啲嘅服務，的而且確係保險係真係好幫手咯。咁所以今日好多謝黃醫生啦，就接受訪問啦。係，多謝 Coco。有機會我再諗一諗多啲尖鋭嘅問題，再問你啦。冇問題。係啦，好。好。